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 我係 Dennis， 返嚟玩下佢。今日想同大家玩下呢，係我身邊呢兩對 Magical 嘅喇叭，一對係 Magical 嘅 Mini 2，另一對係 Magical 嘅 Q3。呢兩對喇叭呢，都算係 Magical 嘅成名之作。佢哋出咗名好聲，但亦都出咗名難推。其實我哋喺鋪頭呢，都試過用好多唔同嘅機去推佢，都發覺佢係真係唔容易推得好。今日呢，我哋揾到一個力大無窮嘅選手，來自希臘嘅，想試一試睇下佢推佢哋推成點。頭先講一個力大無窮嘅前後級嘅組合，就係來自希臘嘅 Pelium。前級嘅型號呢係 Ares， 後級嘅型號呢係 Achilles。Achilles 呢響8音嘅時候呢，輸出係300瓦，4音嘅時候呢係600瓦，更加犀利呢，佢響2音嘅時候係1200瓦。呢個數據呢，證明咗佢本身嘅推動力係非常之強，電流亦都非常之大，推動兩對 Magical 應該係冇問題。내게 다가와 나를 바라보는 애달픈 눈동자。啱啱聽完用 Pelium 去推動 Mini 2，呢個組合係我玩 Mini 2咁耐以嚟推得最好嘅一次。成對 Mini 2係俾佢推到甩晒箱，成對音箱好似隱咗形咁，低音完全出到晒嚟，亦都彈跳力非常之好，中高非常之有勢，密度好高，出嚟嘅每一件樂器嗰個像真度亦都好犀利。我自己好鍾意呢一個聲音。누구인가 내게 다가와 나를 바라보는 애달픈 눈동자。 Magical Q3 呢係 Magical 一個前旗艦嘅系列，但而家竟然停產咗㗎啦。咁呢對喇叭呢，佢係一個金屬音箱同埋 Beryllium 嘅高音啦。有陣時聽出嚟呢，佢啲聲係比較硬嘅。我之前用過好多唔同機去推佢，就算推得到都好啦，出嚟嘅聲音都係比較硬少少。用 Pelium 呢個組合去推呢，我反而覺得呢推出嚟呢嗰個聲音個厚度係好翻好多，因為可能 Pelium 本身部機係比較厚聲，咁而個推動力呢亦都足夠令到對喇叭甩晒箱，個低音出嚟好有彈跳力。
呢一個都算係我聽 Q3 以嚟最好嘅一個組合。今次用 Pilium 去推 Magical 呢兩對喇叭呢，我個人嚟講係覺得非常之好玩嘅，因為出嚟個聲音我好中意。我自己最中意嘅一個位置就係所有嗰啲細節啊，同埋嗰一啲樂器嘅象真度啊，都出晒嚟。咁呢個係我非常之中意嘅嘢嚟嘅。兩對喇叭我自己中意邊對多啲啊？其實 Magical Mini 2佢真係成名作，佢成個音場出到嚟係完全唔似係一對細喇叭，個音色好靚。咁但係始終佢兩極嘅伸延咧，又冇 Q3 咁好。Q3 咧，如果你推得到佢嘅話咧，佢個兩極伸延係非常之犀利，出嚟個音場係非常之好。聽一啲比較我叫大棚嘢咧，係過癮好多嘅。咁你話至於邊個選擇啊？我兩隊都好中意。其實 Pilium 呢套機咧，初初我用佢嚟試其他喇叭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音色比較淡，出嚟啲聲音比較緊。咁可能我揾咗一啲比較容易推嘅喇叭俾佢。咁但係用佢嚟推翻 Magical 咧，出嚟成個 presentation 就唔一樣。佢出嚟成個控制力係非常之夠，彈跳力好好，同埋最緊係個像真度。佢出嚟嗰個像真度係非常之犀利。所以有陣時咧，音響都係要玩下試下，先知道乜嘢夾咩係好嘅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做呢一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